係見到有聽到廣東話咁我先入嚟嘅，我好怕嗰啲咧食得唔啱口味嗰啲餸菜嘅，咁啊睇怕都係近海啊，咁所以咧啲海鮮咧其實唔會令你太失望嘅。見咁啊，呢一件應該全場最燶㗎啦，咁啊篤開之後咧，中間咧係好軟好腍，咬過都要俾大家睇下。呢一嚿咧啱先咧咪浸住啲有鹵水汁嘅，然之後點滿呢個，呢個我自己老實講啊，真係比較靜局㗎啦。咁都係影相居多啦，80吧。各位觀眾大家好，我而家所在位置係深圳，咁咧我就會一個人過嚟呢度逗留2日啦。咁然之後咧，應該我嘅計劃係拍攝3集影片俾大家睇嘅。咁我而家所在位置叫金坑古鎮。咁啊，有咩玩咧？唔知㗎，睇下先知。我所知呢度係一個免費嘅旅遊景點嚟嘅，咁咧就所以會見到有好多跟團嘅遊客啦，免費啊嘛。咁啊，至於咧喺裏邊咧，就當然亦都會有好多消費嘅項目啦，譬如話亦都會有餐廳啦。咁啊，我哋跟住啲人流行，應該就冇錯㗎啦。應該喺嗰個位置入去嘅。今日係揸車過嚟嘅，咁然之後咧，因為咧我係廣州車牌㗎嘛，咁啊深圳咧係會有限行嘅外地車牌，9點鐘之後咁啊，所以晏啲啦，晏啲先至出發啦。所以而家咧其實已經差唔多12點啦，不過12點都有12點鐘好嘅，起碼唔會話佢啱啱開門9點鐘嗰陣嚟到咧咁冷清啊嘛。最起碼我見到有咁多遊客啊，咁個心都安樂啲嘅。如果咧係最怕去到嗰啲冷冷清清嘅旅遊景點啊，我哋跟住啲人流行咗入去先，嚟到門口咧已經見到有人賣嗰啲蔗汁㗎咯喎。咁眾所周知啦，近期咧廣東省咧都係好多雨水啊，咁所以咧會冇咁曬嘅。應該根據指示就喺呢度入去嘅，而且跟住啲團應該都冇錯㗎啦。咁啊睇下佢哋有啲咩嘢食啦。咁啊天氣不是太好，趁住今日冇乜雨就過嚟行下啦。頭所講咧，呢幾日天氣不是太好，所以陰天啊。先係行嗰段路咧，咁啊嗰度有個洗手間，但我冇去。行起身咧，如果到炎熱夏天，好猛太陽嘅時候咧，都還好啦，唔會太曬嘅。相信應該就喺呢度入去啦。我過嚟之前咧，都喺網上做咗啲功課嘅。咁啊，裏邊咧似乎都幾熱鬧，但係咪咁咧？入到去就知啦。咁我諗咧，呢度應該係會有少少似我哋上次去到順德嗰個咩歡樂海岸嗰度嘅。咁咧景點係免費，但係咧餐飲肯定唔免費啦嚇。會有餐廳進駐咗呢度啦，譬如好似呢度咁啊，有中餐廳。因為我呢個頻道咧都係去找尋美食噶嘛。咁啊，至於嗰啲睇景點嗰啲咧，都係次要嘅。呢度有荔枝木燒鵝、客家豬肉湯，好似幾好喎。仲有土窯雞。不過咧，第一我因為係一個人過嚟，第二咧今日第一日啊，咁啊就食唔晒咧，擺個車就不是太好嘅。我哋行下先。咁係呢個餐廳啊，呢個都幾好，適合一個人食嘅。咁可以坐喺戶外，好似呢位先生咁樣坐咗喺度欣賞美食咯。至於呢度仲有個應該係要俾錢嘅項目啦嚇，射擊飛鏢沙包籃球手工應該就喺嗰度入去。咁我估㗎咋嚇，會唔會去到某啲時候咧，有啲小朋友過嚟春遊秋遊啊嘛？呢啲咪啱佢咯，係咪？同埋呢度下邊有條河涌都整得幾靚嘅，幾乾淨嘅，但係水就不算太多咯。呢度係食窯雞啊，其實都幾吸引嘅，但係唔知最細份係要食幾多咧？我一個人應該唔可以。至於美食方面，我再行下先，因為而家咧已經係差唔多12點㗎啦。食咗嘢再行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嚟嘅。對面又有賣水果㗎啦。有好多景點咧或者餐廳，我唔知啊，佢係仲喺度裝修中嘅，而且有好多地方咧，好似面前呢啲咁咧，佢都係用啲青石磚嚟鋪地咁。呢一點我係幾中意嘅。咁啊，再嚟啦，呢度開始有嘢食啦，食鵝嘅呢個係咪？咁啊〜
廚師推薦香煎白豆腐28蚊一粒，香芹炒鵝肝、白灼肥鴿，咁都幾好喎。燒鵝我唔食啫，薑葱炒沙甲，呢啲啱一個人啦。咁至於個燒鵝88蚊一隻就不合適啦嚇。而且睇上去裏邊裝修都幾靚喎，而且裏邊應該會坐得幾舒服啦。因為我哋咧要考慮埋一樣嘢就係咩嘢咧？到夏天嘅時候坐半戶外空氣係好啊，但係咧好攞命㗎嘛，仲有蠔仔落喎，呢個可以考慮。往前行下先，應該呢一帶都係餐廳居多嘅，咁同埋咧客人都比我想象中多。誤打誤撞啊！我今日其實真係晏咗嚟嘅，但係咧起碼嚟到餐廳有開門啦。咁同埋仲有呢個喺永慶坊都會見得到嘅小食咯。咁佢係食嗰啲湖南風味嘅小食嚟嘅。如果各位喜歡嗰啲湖南小食咧，呢個應該都幾好嘅嚇。廣州都有唔少嘅分店。除咗嘢食之外咧，咁仲有嘢飲啦。呢個應該係嗰啲串，好辣嗰啲串啊！呢啲我唔推薦啦嚇。咁同埋仲有呢個得意喎，鼻煙，咁得唔得㗎嚇？據我所知，呢度咧係會有好多額外付費嘅博物館啦嚇，我暫且咁叫參觀嘅。呢度仲有藝術酒店喎，等我查下價先。冇錯啦，就係呢個。話説今日係一個工作日嚟嘅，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啦，一模一樣啦嚇。唔貴喎，378蚊啫喎。而且咧，我搜索過咧，附近嘅酒店呢個都算貴嘅啦。譬如好似呢啲咁嘅民宿230蚊，咁我係按距離選擇嘅。譬如好似呢個咁啊，121蚊咋，係咪？咁應該夠乾淨就得㗎啦，幾好。同大家預告下先，其實咧我今日唔會逗留喺呢度居住嘅，我應該都會翻福田嗰邊嘅。咁嗰啲後話啦再講啦。行下呢度睇下有咩食先。暫時咧睇咗咁多間咧，都係先頭嗰2間比較好，尤其第2間。到夏天呢啲餐廳就熱鬧啦，又有芒果榴蓮，應該係飲奶茶吧，仲有奈雪之茶添。咁繼續行過去咧都熱鬧嘅。呢邊又有一個餐廳，呢個咧棟樓咧仲咁別致喎，又去睇下先。佢係特價菜3選1喎，即係9蚊9嘅小食。等我睇下先，呢度喎，睇上呢棟樓都幾雅致嘅喎嚇。同埋咧喺呢邊可以望到咁樣嘅景色嘅喎。雖然係水不多嚇，但係唔知點解呢幾日落咁多雨咧，都係冇乜水嘅。咁呢條路咧就應該係先頭我哋行過話嗰啲小朋友玩嘅地方咯。鳳凰客家餐廳，但係呢度咧就唔似話一個人坐入去食嗰種啦，係咪？客家釀豆腐。咁樣嘅喎，仲有呢啲烤腸食，咁正常價錢啦，但係呢度睇上去咧，客人就少啲啦。住啲人流咧，再行一小段先，因為咧而家都仲未夠12點，行下再決定啦。其實咧，我暫時都中意都係外邊嗰2間。咁然之後行到呢度咧，俾我感覺就係佢啲餐廳都唔算話太貴，同埋啲景色咧唔會到炎夏日嘅時候咧好辛苦。雖然咧有好多都係重新改造過，譬如好似呢啲咁，斷估當時都唔係咁啊，但係至少地下係會有啲青石磚啦。咁喺呢度影下相，唔會話淨係見到啲高樓大廈好悶嘅嗰啲，係咪？嚟到深圳已經夠高樓大廈多㗎啦，翻去福田嗰啲咁樣咧。咁對面都仲有餐廳嘅，係咪？咁至於呢邊咧就係賣啲禮品souvenir 各種咯嚇。有呢啲雪條、雪糕啦。聽見前邊好似有啲小朋友喺度好開心咁樣嗌緊，可能佢呢度係會有機動遊戲，唔知嚇。
哦，呢個係展覽館嚟嘅，呢度隔離仲有小食啦、冰室啦。再嚟呢邊咧，仲有好多小食係陝西手工麵風味小食。隔離呢個合德記，好似都好出名喎，1998年雙皮奶。不過我作為一個廣州人冇理由嚟到呢度食雙皮奶啊，係咪先？咁啊呢啲都跳過啦。我睇下呢邊陝西麵就不必啦，多嘢睇喎，前邊都仲有嘅喎嚇。呢度又有客棧喎，龍門客棧喎，究竟係餐廳抑還是係住宿咧？雖然係後期人工做出嚟嘅，但係都幾優雅。哦，係呢個香港米芝蓮啊，即將開業喎。咁我諗呢啲不必啦嚇。呢個應該係酒店嚟嘅，我估呢度咧。我話聽見啲小朋友喺度嗌咧，原來係一個幼兒園嚟嘅。咁啊，佢哋喺度呢個叫做深圳市龍崗區金坑東方幼兒園，就係呢度啦。咁啊，隔離咧就有民宿啦，應該就係我先頭所講嗰啲民宿咯。咁再嚟呢度仲有個機器人賣雪糕噶嘛，睇下價錢咧。呢個係芒果汁12蚊。冰淇淋即係雪糕啦，15蚊咁嘅。都係一個餐廳嚟嘅，咁但係我覺得人多就會好啲咯，因為佢個單價都唔話太低嘅。起碼都40-50蚊起步，咁但係咧有個事情就係，始終第一呢度係深圳，第二咧呢度係旅遊景點嚟嘅，我覺得還算合理啦。咁啊同埋對面都有餐廳喎，喂呢度多嘢食喎嚇，甚至連呢啲牛狀元都有啦，客家風味麵館啦，好多喎，即係蘿蔔牛雜啦咁嘅客家風味麵館我唔去啦，我睇下對面。客家黃菜館又有，咁係啊，因為深圳咧，其實以前係好多客家人喺度聚居嘅，咁尤其咧東邊呢度更接近惠州咧，係會有更多嘅。咁我睇埋嗰兩間，如果冇咧，我哋翻出去外邊食，因為咧睇呢度過去咧，應該就冇乜餐廳啦。咁啊再嚟呢度，其實之前咧，我過嚟之前咧，我都揾過資料嘅，呢度係有維也納酒店嘅。咁至於價格方面咧，其實都唔貴嘅喎。哦，就係呢個啦，一模一樣啦，係咪？227蚊可以啊，嚇。咁啊，唔好講咁多啦，我過去揾嘢食啦。呢間冷氣開放，好似幾好喎。呢兩間農家菜嚟嘅，農家菜咧有一個最大嘅特徵就係好大份嘅。不必啦，原來嗰度就係肯德基。大家嗰農家菜都係食唔慣，要食肯德基嘅話，其實可以嘅。同埋咧，肯德基有個好處咧，係有早餐咯。咁我諗我基本上簡單都睇過啦。嗰啲博物館嗰啲我就肯定唔入去㗎啦。至於嗰啲小食都唔食啦，我翻出去外邊嗰度個餐廳揾嘢食嘅。咁同埋過嚟之前咧，我都有做過功課嘅。原來咧呢度係有地鐵站㗎。個地鐵站名咧好簡單，就叫金坑站。步行，我講步行啊嚇，行到去16分鐘咯。但係咧就喺我身後邊嗰個方向過去嘅。咁因為我今日揸車嚟，架車停咗嗰邊，我就肯定唔過地鐵站啦嚇。佢係10號線嚟嘅喎，咁啊仲可以開去福田嘅喎，幾好喎。解係如果好似我咁樣想去多啲地方嘅，咁就梗係揸車翻去福田啦。但係如果唔係，好似嚟自香港觀眾、海外觀眾，真係翻嚟呢度玩，喺度住酒店，想去福田玩，咁啊都可以嘅，坐地鐵咯。即係坐地鐵一定係快過我揸車嘅。而家就決定先去食嘢先，啱啱過咗12點，食完嘢之後咧就再過嚟呢度行下個展覽館，呢個咧唔使錢嘅，咁梗係行下啦。行完之後咁啊，再翻去福田嗰度咯，就入咗嚟餐廳呢度啦。咁都有風扇嘅，同埋都幾涼嘅，係見到有聽到廣東話，咁我先入嚟嘅。我好怕嗰啲咧食得唔啱口味嗰啲餸菜嘅，咁啊睇下都幾好。眼花撩亂讀餐牌時間，餐具2蚊，茶位3蚊，合理，飯4蚊。
咁啊好合理。咁啊至於因為正如先頭所講咧，第一餐你唔可以食咁多唔掂啦。如果唔係咧，呢個滷水我就中意啊，一片片冇骨，仲有豆腐，正啊！68蚊一例，餐廳標榜係食鵝噶嘛，咁譬如好似呢一個咁啊，招牌柴火炆鵝98啫喎，鵝頭鵝頸88，豉油雞88蚊半隻，雞我不必要喺呢度食啦。但係咧，如果老婆嚟買咧，可能會試下呢個都唔出奇啊。白切鵝都幾好啊，咁啊但係可惜只有一個人，咁我冇辦法啦。咁豆腐我應該會叫嘅，呢度虎皮尖椒3就8，蠔仔落其實先頭咧都吸引到我嘅嚇，48蚊。同埋佢哋就冇標榜話特價菜點一個要搭一個正價菜嘅，至少我睇唔到咯。再喺呢邊其實葱油蟲草花啦、咕嚕肉啦都幾好，呢個嘅48，鵝肝128，呢個貴啲嘅。落好單啦，原來係咁嘅。先頭咧我話想食嗰個滷水鵝嘅，咁原來咧佢唔係有豆腐咁，所以咧我叫咗個白豆腐，佢哋招牌菜啊，肯定要叫嘅。一個老鵝同埋一個沙甲咁啊！入嚟嘅遊客啊、食客係越嚟越多啊！因為除咗面前呢兩位食客以外咧，我聽到後邊都係講廣東話嘅喎。咁睇嚟我冇揀錯。個餐廳呢度環境都幾舒服嘅，但係如果要有冷氣咧，就要上2樓咯。咁啊，趁住今日天氣唔係好熱，半戶外都嘅一個送咗上嚟啦。咁係呢個叫做薑葱炒花甲嘅，咁我中意薑葱2個字去嘅，咁我而家知點解薑葱，我以為係食白切雞嘅薑葱，其實唔係嘅，咁呢個係我理解錯咗啫，早知要金不換啦，咁佢價格係48蚊，隔離呢個咧就係我先後揀佢哋呢個招牌菜白豆腐28蚊，咁啊至於個鵝咧係未嚟嘅，門叫啲。唔好講貴嚇，即係唔會話好飽肚嘅餸菜，咁啊豆腐飽肚啲啦，咁就有個鵝嘅，試下個花甲先，夠肥喎。令人期待嘅白切鵝啊，呢個應該叫做滷水鵝，係68蚊，亦都到埋啦，真係好大份喎。咁樣食晒啦嚇，試下個花甲先啦。正如先頭所講啊，夠肥嘅，鮮味道。始終都係近海嘅，咁所以咧啲海鮮咧其實唔會令你太失望嘅，即使係特價，幾錢話48蚊都好啦嚇，都唔會話用啲好差嘅花甲俾你嘅海鮮喎嚇，咁啊鹹淡水交界啦，水產啦，夠肥幾好呢個，幾大隻㗎都。如果呢啲我哋喺市場買咧，琴日咪睇過咯，都要20蚊1斤啦。同埋咧，我感覺嗰啲係冇咁肥嘅。琴日睇嗰啲咧係賣淨貨嚟嘅，係啊，咁啊邊有20蚊咁平咧？廣州龍津路市場喎嚇，個汁咧係調得好好，個芡汁稍鹽咧就結咗啲啲咁多嚇，但味道絕對冇問題，好味唔會太鹹。呢啲用嚟送飯最好嘅，因為係我自己一個人咧，所以我咁食啊嚇，大家唔好介意嘅，即係夾完一嚿又一嚿，嚿都夾過，食完嗰啲殼可能仲擺翻上去都唔出奇嘅。佢有少少辣，我落單嘅時候咧問過阿哥哥啊，佢都話可以叫唔辣嘅，但係有少少咯。幾好，就算啊，我哋到南沙買啊，除非你揀到好平嗰啲咯，同埋有時候未必會有咁肥嘅。不過當然啦，呢個係睇時節嘅。春天嘅時候咧，食呢味餸最好喎！哇，你睇呢隻幾大隻，通常大隻嗰啲咧又老又多沙嘅，睇下會唔會養過嘅，幾乎冇食過有沙。之前咧咪同大家講過嘅嗰啲。呢啲貝類咧，如果買翻嚟嘅時候咧，阿老細話冇沙唔使飛水咧，我姑且信佢係先啦嚇。有個好處咧就係唔使話再飛水，飛水咧嗰啲鮮味就冇咗嘅。如果最好嘅辦法咧，就買翻屋企養佢先，等佢掠咗啲沙，洗佢。上次咧我哋咪買過一次嘅，平兩還平係靚還靚啦，但係都有少沙。呢個咧就完全冇嘅。我繼續食啦，份量都夠多嘅喎。咁啊，呢啲沙白咧、沙甲咧，
份量唔係太多，就一個人食就啱好嘅，幾好啊，幾過癮。食埋個沙甲，再食豆腐，果然不錯，俾我食晒。有兩隻冇開嘅，咁啊唔食啦嚇。接落嚟咧，試下個豆腐。客家菜又點能夠唔食豆腐咧？咁豆腐俾我擺咗一段時間嘅，佢係呢種嘅，佢係外表咧，終於夾到煎得好脆呢種嘅。咁其實咧，大家有睇我影片都知啊，又或者買餸，我老婆好少買豆腐，佢唔係好中意食豆腐。其實我就 O K 嘅。咁佢唔同我出嚟，我自己食咯。裏邊好嫩好嫩，咁咧外皮係脆嘅。先頭大家睇見咧，我一咬嘅時候咧，好脆嘅外皮咧，就已經俾我吞咗落口啦，咬咗入口裏邊咧，呢嫩嘅部分咧就走咗出嚟。煎得都好好，唔會話過咗火。有少少係有窿嘅部位嘅，譬如呢一度啦嚇，有啲係有窿嘅，但係不多嘅啫。但係咧，食少少香口嘅，同埋佢唔算太鹹，佢唔會話我好怕佢豆腐咧。其實咧咁樣做人啱嘅就係攞好多豉油擺落去咧，我係好唔中意咁，會酸嘅。佢呢個咧恰到好處，唔會太多，啲葱花落去幾好食喎，呢個真係。同埋咧係好有豆味嘅。咁啊，呢一件應該全場最燶嘅啦。咁啊，篤開之後咧，中間咧係好軟好腍嘅，好似會爆汁嗰種感覺嘅。有時候咧，即係而家梗係唔敢食咁多啊。我哋中意食啲臭豆腐啊，有少少嗰種感覺咯。但係嗰啲係會炸得更多嘅。咁當然啦，呢個係唔臭嘅，因為佢冇經過發酵嘅。嗰啲臭豆腐經過發酵，而家都唔敢食太多。又發酵過啊，製過好多嘅東西咯。啲豆腐咧就冇乜點製過嘅，咁加工嗰啲咧，嗰啲食物咧唔敢食咁多，唔好講唔好食啊。其實咧講嗰啲先至好食啊。咁所以咧點解成日話我哋廣東人咧食嘢咧清淡就係咁啊？會盡量少啲食嗰啲經過好多層加工嘅東西咧。於最後咧就嚟到呢個我啦，咁我可以保證一定食唔晒嘅。份量夠大啊嘛，咁啊減啲呢啲部位咧。呢個咧又係一度咧個餐牌咧同實際咧極不相符啊！餐牌咧就會擺得好睇啲嘅，但係份量咧就比呢度明顯少得多嘅，好似得幾件咁樣。我就係錯信咗佢，費啲嘢食啊，咁啊你只能打包走啦。以前係一個並唔喜歡食鵝嘅人，除咗燒鵝，咁佢呢個咧滷水嘅，好入味，唔會太鹹。咁同埋咧，因為有呢個汁啊嘛，同埋哇〜咁要爆嚟先得嚇，點呢啲汁咁啊唔會太油膩，啲肉質係夠緊實嘅，同埋唔算太肥。咁同埋咧，我老婆有能力分辨我真係好渣。佢話：一睇知呢個係燒鴨啦。咁其實我唔識分嘅，最緊要好食。呢個食落去咧，啲肉都係夠煙韌嘅，但係就唔算話好老嗰種咯。咁換啲醬汁正啊，越咬越有味，真係幾好。咁如果係得我一個人嘅咧，其實我諗一份我已經夠晒食嘅。唔知大家中唔中意食滷水汁咧？下邊呢度都有嘅。咁同埋鵝肝應該就已經係冇俾我嘅。哇，下邊都有鵝血呢度少量啦嚇。之前同老婆去開平食過嘅，都幾好嘅鵝血。大家中唔中意食鵝血咧？其實我以前係一個好揀飲擇食嘅人，呢啲嘢我基本上唔掂。豬紅我會食。豬紅以外嗰啲咩血你唔好問我。上次咧去完開平之後咧，咁啊老婆啊介紹食嗰個之後，食落幾好啊嚇，少少地試下都得嘅。唔會太腥，幾好。哇，咬過都要俾大家睇下。呢一嚿咧啱先咧咪浸住啲有滷水汁嘅，然之後點滿呢個。呢個我自己食嘅，食過點啊冇所謂啊。屋企嘅小朋友千祈唔好學，好好食。其實咧今日個價錢都出咗，作為一個喺深圳嘅旅遊景點咧，我覺得呢個價錢都合理嘅，唔知大家覺得咧？咁同埋咧呢個其實已經食晒啦，都擺翻落去嘅啫。咁多份量，我仲有呢個滷水鵝，確實不錯。咁可能唔知會唔會因為呢度近惠州咧，有時候可能未必真係自己生產嘅，咁啊喺惠州運過嚟，因為惠州啲滷水鵝都好好食嘅。我知道啲東莞人咧好多鵝啊，東莞人都好中意食鵝噶嘛。
好多都係惠州養殖，大家睇上嗰一點嘅。都係嗰句啦嚇，喺深圳嚟講一個景點裏邊，性價比係幾高嘅，真係味道真係唔差，同埋我有大量打包啊，份量又夠。咁接落嚟呢個環節咧，原先最初咧我就諗住去後邊嗰度行下咁就算㗎啦，呢一集就結束㗎啦。咁但係我啱先咧坐喺度咧，後邊聽到嗰幾位啊嚇就講粵語嘅遊客喺度講緊啊，話一個叫做觀瀾古墟啊，應該係啊嚇，幾好嘅。咁啊冇錯啦，觀瀾古墟咁咧，我又查咗一下，原來咧喺呢度開車過去咧，只需要30分鐘唔到嘅啫。咁既然係咁啦，我都有揸車嚟啦，嗱24分鐘添啦，又去埋佢睇下。咁如果各位觀眾翻到嚟，你哋應該就唔知我有揸車嘅。嚟呢度食少少嘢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。咁至於嗰啲你中意睇咪睇咯，俾錢睇都冇問題嘅，係嘛？睇完之後，唔啱睇，食完嘢就去呢個觀瀾古墟睇下嘅。咁我哋而家揸車過去，既然咁難得一場嚟到，係嘛？你話如果因為咧呢度啊係喺深圳嘅東邊嘅，咁啊呢個觀瀾古墟咧其實都係差唔多係東邊嘅啫嚇。咁附近仲有大梅沙，最初我有諗過係大梅沙嘅，但係咧我怕落雨啊，因為落雨咪好鬧交係嘛，所以咧就作罷啦嚇。咁而家咧就過去觀瀾古墟行下，據說嗰度有騎樓街嘅喎，睇下啦。到呢度啦，大概開車係20分鐘到啦。咁因為我架車停咗喺後邊嗰度停車場，因為喺深圳我唔敢亂咁停啊。到時一抄牌2000、1200咁就係攞命啦。停咗喺停車場咁啊，深圳呢度嘅好處咧就係停車場真平啊嚇。第一個鐘頭8蚊啊，之後2蚊咁加上。如果喺廣州咧坐底都要10蚊㗎啦嚇，基本上都冇平過10蚊嘅。好遠嗰啲唔計啊，芳村嗰啲啊，我講我喺市中心。冇咁平咁啊！呢度真係肯多啲停車場啦。咁啊，至於觀瀾古村呢度咧，都有嘢食嘅喎。究竟係點咧？應該就係呢度啦。先頭我都已經係想坐喺嗰度食個雙皮奶啊，或者飲下嘢咁。但係咧呢度咧應該叫觀瀾河做緊工程嘅，先喺嗰度行出嚟咧，哇！好難行啊！哦，呢度係咁嘅。嗱啱先咧，我喺行過嚟呢度嘅時候咧，又上網查嗰啲資料啊，就好多人都話：呢度又唔係好值得嚟咁啊！只不過我咧就點講啊，幫大家排下雷啦。如果係唔值得行嘅話，暫時喺呢度睇見咧都 OK 嘅，仲有啲靚女喺度添。咁啊喺門口呢度咧係有個指示圖啊、地圖嘅導覽圖嘅。我哋就入嚟行下啦嚇，食飽飽，做到咁靚咯喎，仲有咖啡店喎，咁唔係先頭我喺社交媒體度講得咁唔好，最起碼呢個咖啡店咧我覺得已經值得專門開車過嚟行下啦。咁再嚟，仲有呢度咧係一啲展紙嚟嘅展畫啊，叫做絲網印刷咁咯。咁啊飲食嘅我哋又唔入去啦。呢度係賣糖水嘅，咁我打算咧行完先至再決定去邊度坐下食下嘢。呢度有咁樣嘅糖水鋪啦，咖啡店吸引我多啲，因為我唔想再食啲甜嘢，尤其雙皮奶。我作為一個廣州人，實在不必啦嚇。感覺上都係後期加工過嘅，咁冇想像中咁差，幾好啊！嗱，好似面前呢啲都算係騎樓啦，整得幾乾淨嘅。當然你話有冇去到佛山嶺南天地啊，甚至乎係我哋廣州嘅永慶坊咁好咧，咁啊就梗係未必啦。因為始終咧呢度其實好郊區，有好多呢啲公仔賣嘅噃。整體上咧，除咗賣啲 souvenir 紀念品以外咧，大多數都係一啲小食嘅鋪頭啦，譬如好似呢度咁啦，呢度係食臭豆腐嘅，
喂，檸檬茶9.9，咁係嘅。始終正如我先頭所講，呢度係遠離市區，咁啲嘢食平啲都好正常。同埋咧有呢啲我估應該係付費嘅，付費咁喺度影下相啊咁咯。如果呢啲景點咧喺其他地方咧，應該其實好多，但係深圳咧，我覺得不多咯嚇。有啲賣香囊嘅，呢度咧就賣豆腐花嘅。咁因為甜食真係唔敢食太多，尤其咧啲豆腐花，如果佢係甜嘅咧，係可以揀唔甜嘅嚇。價錢係最貴25蚊，我仲有火鍋甜品嘅爆漿豆腐花12蚊，又或者呢個原味豆腐花8蚊咁噶噃。哇！影相一流啊，係咪？咁啊呢個應該就係火鍋豆腐花咁大兜，繼續往前邊行嘅，因為始終今日係一個工作日，人並不太多嘅，好多都係呢啲。呢個就係租衫嘅鋪頭，都有人租衫嘅喎。咁我明啦，先頭咧我哋喺門口見到嗰啲妹妹咧，佢就應該係好似佢哋咁咧租咗啲衫咁啊喺度咧影相。呢度又有 DIY 手作室咁嘅噃，仲係靚女喺度直播添。咁好老實講啊，真係比較靜局㗎啦。咁都係影相居多啦，88蚊。都有遊客嘅，都係有遊客嘅。咁我就明白先頭我偷聽到嗰幾位叔叔咧講嗰啲説話啦嚇。值唔值得嚟？專程嚟就唔值得。但係如果你咁啱係離開深圳東邊呢邊唔係去嗰啲商業大廈啊咁嘅咧，都可以過嚟行下。好似我先頭咁開20分鐘車就到得到㗎啦。呢邊咧就係我先喺社交媒體見到嗰啲騎樓街，都係翻新過㗎啦。咁但係我相信咧，最初佢個樣貌係咪咁咧？應該都係嘅。因為有啲嘢唔係翻新得嚟，唔係重新做就做得嚟嘅。有好多鋪頭仲裝修中嘅，整得都幾靚嘅。如果喺呢度行去地鐵站啊，其實真係不遠，不過咧就可能會難行啲咯。嗱，譬如好似我哋而家咁喺我而家所在位置行去地鐵站，只需要12分鐘嘅啫噃。沿住觀瀾河繼續行，咁我極有理由相信咧，佢哋以後咧係會將個觀瀾河整好咗之後咧，呢度係一個好大旅遊景點嚟嘅。咁啊，哇，仲有呢個應該就係碉樓吧，咁樣嘅喎。呢啲賣嘢飲嘅鋪頭真多。但係反而我覺得最初入嚟嗰間可能會好啲，唔知大家覺得咧？不過咧有個小問題就係，大家行到嚟呢度，唔知發唔發覺咧？如果到夏天可能都幾吃力嘅，因為我見唔到有好多樹木咯，係咪？我都要帶翻頂帽，仲要今日陰天喎，都幾熱㗎。咁如果大家嚟呢度遊玩嘅時候咧，包括先頭嗰度咧，5一節都仲可以勉強可以，但係如果過咗5一節到夏天咧，我覺得就真係諗清楚先啦。咁或者佢哋冷氣會好勁啦，但我覺得唔會咯。咁然之後秋天啦，秋天嚟可以試下前邊冇路路。其實咧，如果而家喺呢度翻去福民地鐵站，咁我相信好多香港觀眾應該都知道福民地鐵站有咩睇啊嚇，有咩用啊？就係可以坐翻香港咁啊，好快嘅啫，57分鐘，即係你話耐唔耐？57分鐘啊，都唔算好快，但係有咁嘅景點都可以值得過嚟睇下嘅。呢度仲有個禮佛嘅地方啊，佢寫住咁大嘅佛字，我相信應該係禮佛嘅。我先頭好似開車就經過呢度，因為呢度沿住一路去就係先頭我停車嘅地方咯。好啦，咁啊基本上睇過啦。有時間過嚟睇下咯，都不妨嘅。我覺得餐飲咧就唔夠先頭嗰度多，即係坐喺食飯嗰啲餐廳咧，至少我而家揾唔到，又或者去遠啲地方會有。咁如果將整個地方連埋一齊玩嘅話咧，遠少少去埋大梅沙、小梅沙，然之後咧喺嗰度游完水，再過嚟呢邊。行下呢啲古街道或者你唔行得嘅，咁啊再翻去啱先金坑古鎮嗰度食嘢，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嚟嘅。
咁接落嚟呢個環節咧，我就會去坐先，因為都行得幾辛苦啦，飲杯嘢，咁然之後就返酒店，咁再講下酒店嗰部分。冇人打你就幾年就玩夠咯。呢度好似好啲喎，又有綠豆沙，又有雞翼食，但可惜佢冇寫幾錢。不過甜嘅都係唔敢食咁多，真係夠嘅。18蚊，呢度寫住檸檬茶，貴啲。超多呢種咧民族服飾啊，佢寫係咁寫啊，租出去俾人哋，然之後就影相咁咯，真係超多。與此同時仲有咖啡店啦、奶茶店啦，呢度仲要賣雞蛋仔添。咁噶噃，咁行到入嚟呢度，呢度仲寫住觀瀾古墟，咁我諗呢個所謂嘅墟咧，同我所理解嘅墟咧就唔同。我所理解嘅墟咧，就好多阿婆阿伯阿公啊喺度賣菜嗰種嘅。咁同埋咧，仲有件事情咧，其實就係我一路都想知道咧，因為啲市民喺邊度賣餸，但係揾唔到。呢度仲勁，仲寫住中國食品公司寶安縣公司，咁係啊，以前深圳咧係叫寶安縣㗎。呢叫利園橋，我睇唔到嗰個咩字啊？咩局？哦，OK，個名叫眾安街，行下眾安街啊！好似呢度更有生活氣息喎。先頭我哋行嗰度咧係旅遊景點嚟嘅。呢邊咧就似啲村咁啊，其實嗱呢度都有碉樓啊，係咪？唔係淨係先頭圍住嗰度嗰啲，同埋咧呢度有洗手間嘅。會唔會如果佢哋景點裏邊係冇餐廳嘅，外邊有咧食飯嘅咧，咁又行下啦，真係又就係呢度啦。咁其實呢度咧，我先頭揸車經過。同我對深圳嘅印象咧係完全唔一樣嘅，相信同好多觀眾對深圳嘅印象都唔一樣啊！尤其近幾年啦，呢啲咧完全就好似我哋翻到去廣州白雲區嗰種感覺嘅。咁啊，始終係啊，呢度離市中心1個鐘頭車程啊，即係福民站嗰度咧1個鐘頭車程喎，地鐵喎，咁啊真係好遠嘅。又有潮汕牛肉店啦、老香鵝啊，呢邊啲人好中意食鵝，可能都係以客家人居多。咁就有觀瀾大飯店啦，呢度係飲茶嘅呢度啊。觀瀾大飯店勁喎，於對面咧就一大盤嗰啲，應該我睇到應該係鵝肉啊，我睇唔清係咩，定係牛骨咁樣擺住喺度咯。依家呢個時間2點都仲有人食飯嘅。呢度咧就係觀瀾大飯店客家美食，個門口都停住車嘅喎。我哋就喺呢條路度行下再算啦嚇，因為行翻去停車場都有段距離嘅。咖啡飲唔飲啊罷啦，係咪？前邊仲有煲仔飯咁嘅噃。大家對呢種風格、呢種城中村啊，都唔知算唔算啊嘅食物好感興趣。如果唔係，其實我覺得都係翻先頭嗰度食你嘅午餐好啲。最起碼先頭我哋都聽到咁多廣東話，一路食飯嘅時候，都就有水果鋪啦。之前邊咧完全就係城中村嘅感覺啊！呢個叫鯉魚嶺村。咁如果唔係有手提電話地圖咧，我相信喺呢度一定係會蕩失路嘅。呢度就係煲仔飯店，係咁嘅。同我印象中完全唔同。呢個中港駕校係啦，先頭我開車都有見過呢度。呢邊係咁嘅，先頭咧開車經過我都冇慢慢細睇啊，又有湘菜小館啦，咁啊係嘅，始終咧我諗呢度都冇乜香港遊客會過得到嚟啦吧嚇，嚟到呢度咁啊呢度咧原來又係其中一個入口嚟嘅，咁啊先頭咧我咪講過話，總之喺嗰邊停車行入嚟就冇咁麻煩啦，就係嗰個觀瀾大飯店嘅後門，咁暫時為止行咗咁多咧，就只有呢個觀瀾大飯店係似乎可以試得過嚇，其他都唔夠先頭去到金坑古鎮嗰度好。仲有好多魚燈嘅喎，
我相信到夜晚呢度會更靚嘅，同埋仲有好多呢啲屋咧，呢啲係幾層樓嘅變咗打乒乓波嘅咯，咁嘅喎，咁佢應該係遲啲會改造成為租出去俾人用吧。咁好啦，嗱前邊咧我就唔再行翻過去啦，我而家咧都要翻去福田。今日咧我就訂咗個酒店嘅，咁咧就喺冬瓜嶺地鐵站附近，咁啊就係當時咧我係睇到咁樣樣嘅。以往一樣咧，我訂酒店都係會用翻美團呢個 app 啦，咁位置距離嗰度咧揀翻地鐵站咁就得㗎啦。咁通常咧我都會揀翻智能排序係距離優先嘅，咁會有好多選擇啦。譬如話呢個咧就係我所揀嘅236蚊，叫做雅園彩田酒店咧，得我一個人，冇理由住咁好嘅，係咪先？咁其實原來附近都唔平啊。首先第一個金鐘環服務公寓400蚊，以酒店嚟講咧，其實就還好，但係有個小問題咧，就係佢離地鐵站要行10分鐘嘅，咁啊不必啦嚇。咁啊再嚟咧，仲有呢個平啊，但係我感覺咧好似太平啊，唔敢住，到時好鬼租啊弊啦。咁啊再嚟仲有呢個無印良品酒店啊，4位數咁啊望都唔望。咁仲有呢個嘅，但係實在太遠啦，係咪？咁啊所以咧用呢個 app 訂酒店咧，其實你一定要睇翻佢嗰個步行距離咯，再平啲都冇用啊！你係冇揸車係咪？咁仲有咧，你係可以揀文華東方啦嚇。咁接落嚟下邊呢啲就係民宿嚟㗎啦。咁啊，基本上就係咁咯。嗱，仲有呢個維也納酒店，其實都幾好嘅，不過價錢好似稍貴啲喎。咁啊，綜合咧我就揀咗先頭嗰個嘅。哦，仲有希岸啊！嗱，但係呢個遠啊，3.7公里。呢個酒店咧，因為我要停車啊，我再揾地方停車咧，始終唔似話翻到去廣州咁熟路知道去邊度停車。不過廣州我唔使住酒店咯，又或者去到開平啊嗰啲咁嗰啲停車會方便啲啊嘛。始終呢度係深圳，尤其但係我要去嗰度係福田，咁啊更停車冇咁方便啊嚇。呢度仲有個潮州牛肉粿條，食潮州菜嘅，咁係呢度附近客家人、潮州人應該都有好多。咁今朝早嘅影片咧，先到呢度為止先。咁我先去酒店。下一集開始嘅時候咧，就係我去酒店 room tour 俾大家睇。咁點解我會揀嗰度咧？因為咧，我想去皇庭廣場皇庭商場嗰度行下。咁裏邊咧仲有個小食，我想試下嘅嗰啲後生仔嘢咧嚇，總唔能夠永遠都係同老婆出去就話，梗係食翻啲傳統啲嘅。我自己去咪試下啲新派啲嘢啦，咁嘅咁啊叫夫婦靚嚇，食嗰啲梳芙梨嗰啲嘅，聽講好多人㗎嚇。咁究竟係點咧？我唔知究竟係等陣去食啊，要還是聽朝去食咧？我都唔知如果人太多，聽朝去食啦。佢10點鐘開門嘅。好，廢話少講啦。咁下集見，幫忙 share 啲影片俾你嘅朋友，同埋幫我點個 like 啦嚇。我而家都要揸車過去啦，喺度過去都要超過30分鐘嘅，尤其我手車開得咁慢，係咪？下集見，拜拜。